好，今集嘅心理廣場嶺南大學嘅 podcast，我哋就繼續講一個心理學嘅話題。我哋都講咗好耐點解要講呢個話題，但係今集諗住講呢個盲盒心理學，係啦。咁揾阿 Low 嚟講就啱啦，因為頭先發現咗原來阿 Low 係有玩嘅。唔係，我呢排咧就啱啱入坑一個新嘅燒錢嘅玩意咧，就係我入坑去呢個 TCG 啊。咩叫 TCG 咧？即係個 Trading Card Game，即係而家好興嗰啲 Pokemon card 啊嗰啲。係乜卡都有嘅，即係唔係淨係 Pokemon 嘅。佢而家咧就個行情咧就幾樣比較 popular。當然 Pokemon 嗰個受眾係最大啦。而家最 hit 係 One Piece 啊，咁即係海賊王。但係即係點啊？即係譬如你去抽，咁你可能抽出嚟係可以係 Pokemon，可以係 One Piece。唔係，佢分開嘅。你 One Piece 成盒都係 One Piece，Pokemon 成盒都係 Pokemon 嘅。咁但係譬如儲或者想揾 One Piece card 嗰啲人就唔會揾 Pokemon 嘅，你都唔會同佢換，唔會嘢嘅。可以換嘅，但係睇你中意啲咩咯。但咁係咪同一個源頭嘅，同一個發行商？唔同發行商，唔關事嘅。係啦，Pokemon 咪係任天堂啦。One Piece 係俾 Bandai 攞咗。哦，係啦，就唔同。明白。咁你有冇睇呢排而家好興啊嘛？即係張繼聰都入咗坑啊嘛，俾佢個仔碎咗。係抽咩咧？佢咁樣玩嘅，通常啲卡就一係你就自己買一盒翻嚟爆卡啦。即係你抽卡係咁爆出嚟，一盒就有好多包咁樣啊。因為好多包，原盒買咧就會好啲，就有啲配置喺度嘅，有啲靚啲嘅卡咧，就一盒可能會 guarantee 會有嘅。但係如果你散包買就會比較 random，所以通常爆卡都一盒盒咁爆。有啲重貨嘅玩家咧就一箱箱咁爆嘅，即係一箱就有好多盒，一盒就有好多包。冇錯啦，佢係 make sure guarantee 一箱就會有一張可能咧好 rare 嘅卡咁樣。咁點解會即係點解會中意咧？就係我覺得一嚟佢係童年回憶。即係 Pokemon。係96年嘅時候咧，我就係啊，暴露年齡系列喎呢啲。係啊，96年嘅時候小學生，咁我就開始就我就唔好講啦，係就會打 Game Boy 嗰種。係咁所以就童年回憶啦。One Piece 都係啦。One Piece 播咗20幾年，咁啊中學嘅時候都會睇下啦。咁所以就會童年回憶啦。二嚟佢個手工精美啊，好靚嗰啲卡真係好靚。第三咧值錢。哦，係啦，值錢，即係有市場嘅值錢。其實係有價有市嘅。大概幾錢？哇！你諗下，而家你識唔識嗰個而家嗰個最 hit 嗰張卡咧？係全球唯一得一張嘅 Pokemon Illustrator， 有個網紅幾年前用咗幾多錢買翻嚟？你知唔知？你估唔到啊！500萬美金。500萬美金係啊！而家佢拍賣緊咧，係估值應該係要過千萬美金。真係誇張。係啦。咁所以其實佢係一個投資市場嘅一個新興嘅地方，真係誇張喎！呢個變咗盲盒經濟學噶咯，講一下。其實係㗎，係啊。但係我哋講緊盲盒心理學，係啦，都係講翻心理學，都係一樣啫嘛，都係呢個開場白嗰啲係啦。但係 OK，咁啊呢個背景啦，咁其實 TCG 係其中一種盲盒啦，即係爆卡，仲有啲納布布啊嗰啲都係一樣嘅嘢啦。係啊，而家 Pop Mart 大把啦，即係佢又定期出唔同嘅嘢啦，唔同嘅系列啦，係啦，亦都應該事先張揚有唔同嘅特殊版本啊，邊一隻啊咁樣。係啦。咁所以都係嗰種。即係我諗我哋今集就好啦，因為我唔玩嘅，跟住你就有玩類似即係抽卡嗰個角度，咁我哋就可以講下其實係咩咧？點解你會咁做嘅？不如分享下。其實我覺得佢有價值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係經濟嘅角度出發。我覺得佢靚幾樣嘢嘅，佢靚有價值，同埋一個好重要嘅實際因素係佢慳位。即係儲 figures 咧就。屋企冇咁大咧，係又要有個櫃，跟住又要玻璃。儲卡我發現咗，咦？呢個 hobby 可以 develop 下，攞個卡刷咁樣擺晒啲卡落去，唔嘥位，覺得幾好，即係比較 practical 咯。咁都係，即係我諗就比較 practical 嘅，係啦。但係作為一個嗜好，係啦，對於好多人嚟講咧，佢哋係好享受爆卡嗰個，其實類似一個賭博嘅。係點？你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即係譬如你去爆，你有冇試過爆箱？有，冇得箱去買，一盒先啦。一盒啊！咁一盒就一盒有幾多包啊？一盒10至12包咯。咁就係啦，咁就一盒啦，拎出嚟，我想象就打開，跟住就逐包攞出嚟。逐包攞出嚟就會
逐張睇啦。因為其實你玩嘅人咧，你就會知道嗰個系列咧有邊張卡比較值錢啲。其實你 target 咧就係嗰張卡。係。咁你就會好期待啦嘛，爆嘅時候就逐張睇，係啦，睇嗰時就睇下會唔會出嗰張。係啦，你如果上 YouTube 咧，或者去 IG 咧，其實有好多 influencer 咧係專門做呢啲內容嘅，就開箱俾人睇，咁樣跟住就嗰個就期待感咯。嗰個就會心癢癢嘅期待感，即係其實好似賭博咁。係啦。咁如果你有一次抽到張靚卡，哇咁啊〜所謂心理學嗰啲 reinforcement 啊，走晒出嚟啦，係嘛？即係一個咩感覺咧？因為譬如如果我哋讀書講嘅心理學，最經常講嘅就係 reinforcement，其實即係一個俾到一個好嘅結果你啦，或者可能將你帶嚟一啲唔好嘅結果啦。咁呢個好明顯就係俾一個好嘅結果你，因為哇張卡就係我想要嗰張啦，好期待嗰張啦，好靚嗰張啦，或者好值錢嘅500萬美金嗰張啦。冇，起碼值錢嗰啲，如果係Pokemon 嗰啲。depends on 嗰個罕有程度咧，如果係攞卡咧，值錢嗰啲都係1000蚊嘅。哇！真係1000蚊。係咯，所以呢個係即係有一個價值喺度。係啦。咁你變咗睇嘅時候，就好似逐張紙數下邊張係銀紙咁樣。所以咪其實係 gambling 咯，即係類似你嗰個 cost 一盒可能500蚊，你會諗啊，如果我抽到張1000蚊，如果再送出去，其實佢係有評級嘅。有啲專業評級公司咧叫 grading， 張卡 grade 咗佢。如果佢嘅所謂嘅啲評級公司係 PSA 咁先算，PSA 10最高級別嘅 grading 咧，1000蚊可以變5000蚊。哇！咁但係有平台俾你交易嘅，有好多平台交易嘅 eBay 啦，或者其他卡平台有㗎，有私人託，有人接貨㗎，真係好多人接貨。所以成件事係真係有一個即係收藏之餘，亦都係有一個投資嘅角度出發。係啦，而中意爆卡嘅人咧，即係中意爆盒嗰啲人咧，亦都有一種賭博嘅心態。因為佢唔知幾時可以揾到一張夢寐以求嘅卡翻出嚟。咁我想問下你有幾，譬如你開嗰陣時啦，你有幾享受嗰個？呢張唔係，呢張唔係，哇！跟住好期待嗰張出嚟啦，嗰下你係幾有期待嗰種感覺咧？你睇我嘴角微笑就知相當之期待，係嘛？就係嗰種即係追求嗰種感覺。係啦，但係由於我就比較理智，我又唔會話嘥好多錢，即係除非嗰個 set 係我覺得啲卡好靚嘅話，就會買多少少。如果唔係咧，我就比較中意直接買卡翻嚟嘅。哦，即係就變咗你係買嗰個，你喺平台嗰度揾。係啦，我中意嗰張卡，我直接收翻嚟。我就反而就唔係好似好多中意開盒嘅人會中意係咁搏。係啦。咁所以 gambling 嗰個因素對我嚟講就會弱少少。明白。但係相信好多玩緊卡嘅朋友咧，你可能都會非常之上癮嘅。咁點解會上癮嘅咧？教授，點解會上癮嘅咧？其實如果將呢樣嘢拉去一個上癮嘅現象啦，咁其實上癮有好多人都會上癮嘅，咁包括大家可能想像到嘅就係一啲藥物㗎啦，即係其實大家叫毒品啦。其實毒品裡面要包括嘅可能係，其實好多嘢都即係嗰啲叫做咩 substance 我唔知中文係物質係啦，物質嘅上癮好多時係吸食啊，或者一個大家可能冇數到就係酒精啊，其實酒都係一種 substance，咁就好容易沉迷咗你就會上癮。咁好多時呢啲 substance 或者其實背後引申嘅一啲行為啦，你去接收呢啲物質啦，其實就會令到我哋成個神經系統咧就會產生一啲neurotransmitter 啦，有一啲特別會令到我哋覺得係開心嘅，我哋將佢哋視為一啲 reward 啊，係一啲獎勵。咁其中一種啦，有好多種，其中一種大家都可能聽過叫 dopamine 啦。dopamine 中文係咩？多巴胺係嘛？係啦。咁就好多時，如果喺嗰個你感受到嗰個獎勵嘅時候咧，咁你就會有激活咗呢個 activate 咗呢個 dopaminergic 呢個多巴胺系統嘅系統咧，就令到你會覺得有好正，而家我有獎啦。咁其實好多時呢一樣嘢唔係淨係話吸食毒品、飲酒、食煙等等呢啲情況，就係頭先講啦，可能你
抽卡，以至或者我去賭博啦，你去可能去賭場，啲人坐喺個老虎機前面啊，又或者而家時下可能打機啦，打機可能拎住個電話打，可能係坐喺度有個 console PS5 咁樣打，或者電腦係啦，咁呢啲遊戲啦，其實再早期好早期有啲再被動啲嘅睇電視咯，其實睇電視坐喺度攤喺度唔喐睇電視，揸住個遙控器係咁撳，其實都可以係一種上癮嘅行為，就係因為你坐咗喺度，或者你不停去做嗰樣嘢，你唔做咧，你會好唔舒服嘅。去到某個程度，可能你係要透過你做得耐咗啊，變咗最初就係因為一啲多巴胺啊，一啲令到你好有滿足感，一啲回饋感，去開始，咁去到中後期就會發覺慢慢嗰種越嚟越弱啦，你要越嚟越多啦。可能食毒品都要食多啲啦，先至有個開心嘅感覺啦。所謂或者飲酒啊，或者打機啊，係啊，你跟住去到最後咧，就係你會麻木咗啦。你甚至係一種依賴啦。你去如果冇得做嗰樣嘢咧，你會好辛苦嘅，囉囉攣嘅。你一做翻嗰種呢個接觸翻嗰樣嘢，可能係賭博、打機、吸毒。你就會嗰種囉囉攣唔舒服嘅感覺就會冇咗，可能你未必會開心翻嘅喎，但係你只係冇咗嗰種唔舒服感覺，你就形成咗呢種依賴。咁上癮成個流程就會係咁樣啦。咁到最後就當然一發不可收拾啦，好多時都咁，所以就都係老土講句就係唔好沉迷啦嚇，唔好沉迷啊，知唔知啊？玩卡。我對於咧上癮咧呢個理解咧呢排咧多咗個體會，就係咧我飲咖啡都係一個成癮者嚟嘅。係啊，大家咁話啦，係啦，我唔飲咖啡可能會頭痛嘅，但係有一日機會會頭痛。但係有一日咧，我發現咗個新嘅經驗，就係我上堂之前咧，去飲一杯 double shot 嘅咖啡咧 ，double shot 即係2杯 espresso 啊。我發現咗我講書咧勁好多。我發現咗就係呢一個咁樣嘅感覺咧，令到你對一樣嘢上癮，你覺得開心或者你覺得哇好舒服，甚至乎話係平時飲咖啡係令到自己唔會烏眉瞌睡咧，嗰種舒服或者精神或者隻眼都光啲嗰啲感覺咧，就令到你對於咖啡呢樣嘢咧就越嚟越希望擁有嘅。我諗係呢個就可能再進一個層次啦，就係你去講書嗰一刻，你突然間講到呢個，可能我哋有分一集講啦 flow 啦，講下即係你教下覺得哇，我入咗嗰個狀態。係啊，我覺得我自己覺得自己講得咁好嘅點解咁堂？跟住咧嗰個第二個層次就係你將呢件事歸因去我飲咗杯 double shot。係啦。咁你就將兩樣嘢聯繫咗啦。咁好多時好多成癮嘅嗰個關係都係咁樣嚟。係啦。所以我哋就咖啡成癮，一發不可收拾。咁當然頭先都有講啲身體狀況啦，身體嘅反應就係頭痛啦，會。係啊，會啊。咁即係如果唔飲嘅話，唔飲就會。仲要係咧一過1點咧，唔知 Carmen 過1點2點唔飲咧，再飲落去都止唔到頭痛，成日都頭痛咁。係啊，即係痛起咗就搞唔掂啦。係啊，係咪咁㗎？我有試過咯，我試過再咖啡就又係有排講啦。但係我試過最慘嘅一次就係嗰陣時唔知咧，突然間個胃唔係好舒服嗰排，咁跟住就胃痛，咁但係咧就胃痛就唔好飲咖啡茶啦，但係唔飲就頭痛。係啊，咁所以你一係就頭痛，一係就胃痛，時間揀。所以你揀咗邊個痛？我應係戒咗幾日唔飲，跟住就試下淨係飲翻一杯先咯，飲一杯奶茶咁樣咯。咁就慢慢由個肚痛定胃痛嘅圈跳翻出嚟咁樣咯。係啊，咁但係呢個就有排講啦。咁但係所以即係成癮點都係唔好嘅，addiction 點都係唔好嘅。所以大家爆盒冇爆咁多，係啦，適量爆盒就得啦，係啦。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另外一種盲盒更加之啦，即係譬如如果可能頭先講嘅一啲物質上嘅依賴，即係好多時其實你喺醫院啊，好多都會見到有啲人因為依賴物質毒品飲酒咁，同埋而家政府成日都要禁煙，其實食煙都係有煙癮咁樣。咁呢啲就當然對身體唔好嘅。咁但係佢哋嗰作為一種物質，如果即係以事論事咁講，佢哋種物質你一接觸到，你就即刻接觸㗎啦嘛。你飲啖酒落去，即刻飲咗落去。化學嘅。係啦，係一個化學嘅反應，身體嘅反應嚟。但係盲盒點解今日會講盲盒心理學？佢就硬係有一種好特別嘅嘢。就因為你抽嗰陣時咧，其實你唔知有冇。係啦，佢係心理上面嘅嘢多過真正接觸到實質嘅物質啊嘛。係啦，呢個嘢又係好得意喎。即係呢個就係點解有心理學嘅成分，就係原來好耐之前有啲研究講過咧。即係最早期心理學其實係研究行為啦。咁行為好多時就唔係真係捉啲人去做研究，好多時揾啲動物去做研究。咁最初期其中一種成日攞嚟做研究嘅動物，大家都會成日講白老鼠。
咁啊攞啲老鼠去韞喺個籠度啦。咁最基本嘅就係個老鼠如果想食嘢，佢可以撳一個掣，咁就有跌落嚟俾佢食。咁就啲心理學家或者嗰陣時嘅科學家就透過觀察下啲老鼠究竟有幾喪咁樣，係咁撳嗰個掣，係啦，撳得幾快，喺一段時間裏面撳幾多下，去評估下究竟佢對一啲環境一啲設定有幾上癮咁樣。咁如果好似一啲化學反應，或者好似我哋講緊你每做一樣嘢你就有個滿足啦，俾個 reinforcement 你。有人發覺你撳一下就出一個俾隻老鼠咧，其實佢哋當然會撳啦，因為會食嘢，又想食嘢。咁但係咁樣撳法咧，佢哋撳嗰個密度咧係唔及另一個方法撳得更加多咯。即係我覺得呢個都幾變態咁樣捉住啲老鼠嚟做，但係就係因為做咗我哋先知呢個科學。啲科學家發現咧，佢將嗰個撳掣，隻老鼠撳嗰個掣咧，令到佢間歇性好似失靈咁樣，即係唔係下下撳都有嘢出嘅，係撳到唔知幾時咧，唔知幾時有嘢出，係啦，就隨機先至放粒嘢出嚟俾佢食。呢樣就最成癮啦，係咪？呢樣嘢咧就原來係其中一個最能夠令到隻老鼠喪撳不停撳，係啦，因為佢唔知自己幾時出，係啦，咁睇唔睇到自己咧？係啦，呢個就係盲盒嘅機制啦，係啦，因為你就唔知自己幾時抽到嗰張卡。呢個就係嗰啲叫做咩 random reinforcement schedule 啊，即係有唔同嘅reinforcement schedule 可以定額俾你。亦都係普通賭錢嘅機制咯。係啦，其實就係如果教科書成日講啊，如果你去賭場玩老虎機，就係你不停喺度入錢搞佢轉，唔中啊再入錢搞，因為你唔知佢幾時中，佢久唔久又會中一次俾你，可能少少地，咁就令到吊住你繼續做啦。係啦，所以都係嗰句，大家唔好爆到盒。係啦，適當爆盒啊！係啦，唔係同好似阿 Low 咁，係啦，即係啦，理性爆盒，可以學下我係買卡為主，係啦，同埋係知道點解，知道自己點解，係啦，即係唔係咁樣，係啦，係知道自己點解爆盒，冇錯啦，即係我係比較節制嗰啲，係咯。仲有啲咩心理學背後嘅嘢我哋可以講到？我覺得咧，除咗以行為學嘅因素去了解呢個盲盒現象之外咧，亦都係可以從一啲比較靈性嘅角度嘅，即係一個唔知你有冇聽過 Viktor Frankl 呢個人？冇，即係嗰個二次世界大戰喺集中營生還嗰個心理學家 Viktor Frankl，佢寫咗一本好出名嘅書《The Man's Search for Meaning》。咁佢有一個 therapy，因為呢個經歷咧就發展出嚟叫 logotherapy。嗰個核心個 concept 係咩咧？就好多佢自己相信啦嚇，可能有啲人唔同意。佢自己相信咧有好多唔同嘅病態咧，都由於你缺乏意義感而嚟嘅。係啦。咁所以咧，佢就話人咧其實係一個存在嘅主要動機叫做 will to meaning， 就佢要揾意義，就唔係 Sigmund Freud 所講嘅 will to pleasure。亦都唔係Alfred Adler 所講嘅 will to 叫做 power，will to power。咁佢嘅諗法就係，如果你喪失咗意義感咧，就會將嗰個意義感嘅喪失咧，用 will to pleasure 或者 will to power 嚟做 compensation 嚟做補償。咁所以有啲 case 可以咁樣了解嘅，就係你唔知自己人生有咩目的就走去吸毒。因為你透過嗰個極端嘅快感嚟去補償翻你現實生活上嗰種唔知自己做乜嘅感覺，咁所以而家呢個盲盒亦都可以咁樣理解，就係現世代嘅一班年輕人咧，好多時候可能睇唔到佢未來可以點樣啦，所以就會將好多集中力咧擺喺嗰啲可以提供一個所謂嘅快感、或者嗰啲情緒價值，所以呢個唔係一個 psychology term， 情緒價值嘅嘢身上咯。所以你見到近年有嘅 Covid 之後咧，呢個泡泡瑪特啦，或者呢個 Labubu 呢啲嘢咧，就係或者嗰啲 charm 啊、back charm 嗰啲公仔啊，突然間比起 Covid 之前咧，係唔知幾多萬倍多咗個 popularity，即係嗰個受歡迎程度多咗好多。咁所以亦都係可以透過呢一種嘅角度去理解點解人會越嚟越 attach to 呢啲會有一個情緒價值嘅嘢，係咪因為而家呢一代咧唔係咁容易知道自己要行去邊度啊？所以其實佢會更加會 attach 咗呢啲嘢度，即係有少少退而求其次咁樣嘅心態。不如我就追求唔到啲好遠嘅嘢，或者我就喺度開心就算啦。呢啲又幾靚喎，咁樣可以咁樣理解得。
或者可以。不過係咯，我諗我哋嘅討論係其實都係一個睇法啦。有呢個睇法去諗過，如果大家可能玩緊呢樣嘢嘅，冇所謂嘅，作為一個嗜好。咁但係好似阿 Low 咁啊，即係你會知道咗之後咧，咁你都繼續玩，咁你就知自己個位喺邊度。我學咗，我上網揾咗好多資訊，跟住我就發現咗乜嘢啱自己啦。就係 Pokemon 啦。咩卡都好。就係。但係我中意收卡多過爆卡，即係我直接買翻。咁我就爆卡，我覺得我爆咗一兩下，我覺得好無聊嘅成個過程係。即係爆完之後咧，一大堆唔用嘅卡唔知擺喺邊。即係我淨係要嗰幾張啫嘛，有一大堆係。係咯，應該好多嘅喎。好多，其實佢本身攞嚟唔係俾人攞嚟咁玩嘅，人哋本身係有個 card game，你買啲卡翻嚟係砌 deck 打牌。好似係，我好似見過人喺街玩呢樣嘢。即係打牌用㗎嘛，你就走去爆人啲卡，跟住將啲嘢唔要抌晒佢咁樣。咁即係抌垃圾桶，定係可以賣翻俾人，但係唔值錢嘅。係咁樣咯。咁所以其實係，我覺得就有啲無聊嘅對我嚟講，咁所以我直接中意嗰個係收藏感覺咯，可能我會買啲嘢翻嚟咯。咁但係有好多真係有上癮嘅情況，咁可能就睇翻自己荷包啦，或者能夠接受到嘅能力，因為真係如果你咁樣上係要好多錢嘅，其實真係。係啊，同埋頭先如果其實我哋叫做盲盒心理學啦，我哋其中背後想講都係少少上癮嘅相關嘅嘢啦。咁其實就咩都好多嘢都會有機會上癮，好似你頭先講飲咖啡，你未必係個物質上嘅上癮，而係飲咖啡導致你有一個興奮感。你去之後嗰個教書嘅 performance 啊，你嘅表現更加好。覺得自己係啊，咁有個程度係有啲人會做運動做到上癮。係啊，跑步跑到上癮。做 gym 做到上癮。係啦，做 gym 做到上癮。有啲人可能係做嘢做到上癮，係 workaholic，即係啦，即係工作狂咁樣。咁所以就有好多唔同嘅種類，但係我諗最緊要就大家即係了解多啲呢方面嘅嘢咧，咁其實就會冇咁容易去希望冇咁容易去跌落個坑度。係咯，跌落個坑度啦嚇。咁啊，差唔多啦，我哋差唔多啦，今集都好，好就講到呢度。好，多謝晒大家，拜拜。